喂，歡迎收睇口碑大對決。咁咧今日咧5樣產品嚟自3間唔同嘅鋪頭。首先頭2樣咧係嚟自 The Food Warehouse by Iceland 嘅。第一樣佢係嚟自意大利嘅番茄蒜香大蜆意粉。跟住咧係之前我哋試過嚟自荷蘭嘅敦煌點心拼盤。Nadella 咧又出一啲產品啦，佢就係嚟自 Tesco 嘅 Nadella 牛角包。Costco 嘅2樣代表，呢個係應該啱啱新出嘅三文魚刺身飯。最後咧就係已經港人食咗一排，大家都讚嘅 Costco 蝦多士。我哋依家即刻試食。哇！咁第一個敦煌點心打開咧，排列得幾齊整啊！分別係15隻小籠包、10隻燒賣同埋10隻蝦餃嘅。咁呢度咧佢就話氣炸180度10分鐘。啊，好鬼靚！哇！一打開啊，個賣相係好靚，而且有包汁俾你嗰下貼心啊，似係真係會大讚嘅嘢啊嚇！哇！個賣相真係100分嘅，唔係講笑。要幾多嚿？嗱，你而家講定啊！你一講定，你唔好陣間喺度話尖人哋嗰啲啊嚇！好掙扎呢個。第一，佢炸嘢我唔好；第二，佢蝦我好。點搞你話？我覺得呢啲咧，兩嚿。我覺得呢啲咧，你有機會係會即刻上 Encore 要多啲嗰啲。人頭咪得啦。你知唔知佢有一個字眼咧，好驚豔我㗎？佢呢度寫住咧 handmade 嘅喎，係咪啊？呢啲咁大量生產 handmade， 唔怪之佢每一嚿嗰個形狀唔同。係啊，我頭先都有留意得到。嗱，呢度仲過癮啊！大家咧去到 Costco 咧，見到唔同牌子嘅蝦多士咧，想食翻呢隻咧，認住佢就叫做廣東道。呢度咧就寫氣炸170度16至18分鐘，咁我就 combine 埋一齊180度15分鐘，有啲諗法係咪？醫數啊，最緊要快。哇，佢好赤裸嘅喎，你影下，係咁咯。哇！麵包工場咁啊，好赤裸喎！意大利嘅代表，老實俾我唔會買。哎呀，真係！頭先咧，我就同佢拗，我話哇呢兜嘢咧係冇麵喺入邊㗎，係勁潮㗎。完全 feel 到係中伏嘅節奏添。佢後邊呢度咧，原來有講啊，自己準備啲意粉先，然之後咧就用咗個磚嘢去撈埋啲意粉，最後咧就變咗呢個番茄蒜香大蜆意粉啦。呢度咧仲細隻字寫住啊，啲蜆唔係嚟自意大利㗎。打開埋呢個三文魚刺身望望先啊，佢幅圖咧好似真係打開就有呢兜嘢咁㗎，但係原來冇飯嘅。咁咧入邊就有5包，每一包咧就係咁嘅樣嘅，簡直係速度驚人，喺短時間裏面做咁多嘢。冇麵嘅呢邊烚麵，冇飯嗰啲嘅呢邊整飯，仲要係壽司嘅醋飯。上次咧黑糖珍珠鮮奶咧就冇鮮奶，今次咧嗰個意粉咧就冇意粉，嗰個刺身飯咧冇飯嘅。依家啲嘢全部都要自己後製嘅。有冇為我哋家庭主婦諗？好，我哋第一樣試嘅係 Tesco 嘅 Nadella 牛角包，哇，好脆咁喎，切落去咧碎晒嘅係，嗰陣朱古力味咧係供咗出嚟嘅。哇！好熱啊！我整嗰啲岩漿嚟㗎。哇！好，我哋俾咗分先，3、2、1。我俾6分，你俾7分。唔記得講佢嘅價錢，佢嘅價錢咧係4磅，入邊咧有4隻嘅。佢味道咧 OK 嘅，唔差嘅。但係喺 Nadella 出呢個牛角包朱古力之前咧，呢個食法基本上咧我都試過幾次啦。加上佢嘅價錢咧唔係特別平之餘咧，我仲係又要氣炸喎。咁同我自己整，我都係多咗一個搽嘅動作，我又唔使洗個氣炸鍋。佢味係唔差嘅，但係講翻嗰個性價比所有嘢咧，我會揀自己去超市買隻牛角包再搽醬，應該仲平仲方便。不過佢7磅係一個可以試噶嘛，即係但唔會回購啊嘛。即係如果你係富裕嘅，你係有錢嘅，咁你係可以咁樣做嘅，即係得閒喺屋企整呢一個。佢有嗰種新鮮牛角包嗰種感覺嘅，略嫌佢個心咧，唔知點解我哋焗咧，佢仲係冇咁乾嘅添，入邊仲濕濕地。因為嗱，如果佢係一個已經整好咗牛角包，佢就咁叫我翻熱咧，我就有呢種感覺。但因為佢係完全新嘅，係啦，咁所以我覺得如果對質素有要求嘅，有 quality of life 嘅，咁啊可以一致。好，一個唔推薦，一個話可以試，亦可以50-50啦。好，下一道。
嚟自 Costco 嘅蝦多士，人哋啊嚇都試咗成年有多噶啦，應該我哋依家先試。佢由拆包裝啊，所有嘢啊，都係好吸引嘅，不超咁喎你個樣。咁啊，佢食完之後，我係諗起嚟啊！我話係知道你會有呢個反應。咁我講講佢價錢先，佢價錢就係9磅9毫9，裏面咧就有20粒。咁我哋依家俾咗分先，3、2、1，我估到㗎啦。 9分同埋8分，你估到你講啦。上次薯片之亂呢，就係因為 Eric 唔中意食薯片而俾咗低分薯片賴咗嘢。你幫我講下先，你聽我講，你幫我講埋先。呢個講得好好啊！之前你試埋嗰啲咧，佢夾硬話要買，我都唔想試嗰啲嘅。試咩朱古力啊、雪糕啊、薯片，有乜好睇啫？上次薯片之亂呢，佢自己唔中意食薯片呢，咁佢就自己俾咗低分啦嚇。咁網民呢嘅眼睛咧係雪亮嘅。係咪？等先。你楊之君搞唔掂，依家你聽我講，唔係啊，薯片之亂真係好多人撐我。好啦，咁你唔好講楊之君住，我哋講咗薯片之亂先。你講翻呢個先。咪你聽我講埋先啦。因為咧，我咧係一啲都唔好呢啲嘢，因為佢係蝦多士咧有兩派，有啲係乾身啲嘅，而佢咧係相反，佢係濕身，佢係蝦多士嘅，咁但係佢就好 juicy，好中意食海鮮嘅人咧就一定要買啦，50p 一隻。唔中意嗰啲唔使聽佢講。佢呢個絕對係高質，完全啊呢嚿嘢啊，講得難聽啲啊，香港嗰啲咩酒店中菜廳咧，西貢嗰個蝦多士，我唔知你講咩啦。西貢有個蝦多士，你俾我講埋先。佢係香港嗰啲酒店中菜廳啊，我懷疑都出到嗰啲場面啊。佢咬落去咧，最頂層咧，將啲蝦肉打咗一層蝦膠，突條尾出嚟。你以為梗係咁噶啦，蝦多士未完喎，中間夾多隻蝦俾你喎。哇！你真係成本好似唔使錢咁喎。跟住咧，再配埋啲芝麻，下面嗰嚿麵包，哇！成件事簡直係出色啊！略嫌佢呢個汁咧就冇乜特別嘅啫，反而咧你可能自己買啲泰式辣醬咧仲出啲，佢呢隻咧淡味咗少少。我覺得甚至乎自己溝蜜糖芥末醬可能仲正啊！唔正。好，下一道，跟住落嚟中伏嘅節奏，番茄蒜香大蜆意粉，佢改嘅個名。我譯翻中文啫。嗱，就咁望個份量咧，唔差㗎，俾到幾多粒你㗎？佢幾特別㗎喎！我拆開嘅時候發現咧，佢個殼咧入邊係有蜆肉㗎喎，即係佢真空嘅時候有啲蜆肉俾你睇到，個殼入邊有啲蜆肉，所以其實佢比你想象中嘅蜆肉咧係多嘅。同埋 in case 有啲觀眾咧飛住嚟睇下嚇，嗰個意粉係我太太加落去㗎，本身係冇意粉㗎呢兜嘢。我加咗意麵，因為我屋企冇意粉。幾抵死㗎喎，幾滑稽㗎喎呢兜嘢。幾多錢先？佢本身咧就10磅3盒嘅，我哋為免中伏就買咗一盒5磅。3、2、1。6分7分。首先佢嗰個咩番茄蒜香汁咧冇乜味嘅，好似冇汁咁。你要自己加翻啲汁落去，再自己自備意粉，成件事咧你係真係買佢嘅蜆肉嘅啫。如果你真係好唔小心聽咗 Eric 介紹買咗嘅話，我會建議你落少少牛油，落少少忌廉，即係 freak cream 或者 double cream 落去，件事就會好多，專業好多咯。我係講明個蜆肉有啲鮮味嘅啫，佢其他嘢係唔得嘅，同埋都幾多蜆肉，所以我先俾到7分佢啫。冇乜生命跡象，你自己中意食海鮮，變成個擦紙膠咁，你都仲讚到佢上天。我真係唔知道。死啊！佢洗腦緊啦。6分我都覺得俾多真係。好，下一道，跟住係嚟自敦煌嘅點心拼盤。咁我哋咧之前咧就唔敢一次過買晒佢，因為咧佢都唔平，而且咧呢啲西超嘅點心咧好多時可以嚇死人噶嘛個質素。咁我哋就之前試過佢個珍珠雞同埋叉燒包，都係算係我哋嘅味道，唔係西化咗嘅，所以我哋今次就買埋呢個點心拼盤啦。咁我先講佢價錢先，咁咧佢就係12磅，就裡面咧45粒，15、10。咁咪35咯。我數學係體育老師教嘅。12磅35粒，咁我哋咧依家試試味先。試之前咧，唔好意思，我頭先個蜆肉嗰度咧想俾翻6分，好似開始有啲腥味，好似開始有啲腥味傳翻出嚟啊！你食咗咩啊？唔好意思，頭先個蜆肉嗰度我想俾翻5分。
飲啖咯。哇，仲有茶準備添。哇，咁好飲嘅個茶，咩茶嚟啊？香片喺 TK Maxx 買。好，俾分3、2、1。哇！又出現一個好大嘅反差啦。佢3樣嘢咧都算係唔係西化咗嘅，但係咧你就要以一個唔係飲茶啲點心去作準啦。你要以一個叮叮點心去作準。而3樣嘢之中咧，我覺得燒賣咧係最好食嘅。最唔好食咧，可以話係個小籠包。佢唔係小籠包嚟嘅，豬肉餃咁啦，類似。嗰個蝦餃咧個餡好食，但係個皮咧厚到嚇死人。咁樣我覺得7分就係介乎可以試與唔可以試之間咯。我自己如果真係有時經過無聊又想食點心，都真係有機會會回購嘅。但係你唔會話食完啊，我下次即刻又要去買先，冇嗰種感覺。因為我對食嘅要求係比較高一啲嘅。咁咧，有間接攻擊。12磅9毫9啦，我真係同大家慳荷包，唔好買。總括而言呢，佢就好似叮叮點心，但係呢，佢個質素呢就係叮叮點心得嚟呢就再偏低一啲。咁叫咗大家去試啊嚇！可以試7分係可以試與唔可以試之間。7分係可以。我話俾大家知，3樣之中燒賣最似香港嘅叮叮點心，另外嗰2樣比香港嘅叮叮點心再低一個 level，就係咁下到。你而家呢俾完7分，你自己有戴頭盔。喂，佢集咁兇我，大家留意唔該，訓示下佢先，咁樣做唔到落去㗎節目。佢集兇我，呢啲食評個人口味嘅啫嘛。你驚咩啫？人哋都叫你維持住我，你叫唔到楊之君，而家有個撐 Eric 君啊嘛。多謝上次留言嗰個話撐 Eric 嗰個，好多 like 㗎嗰個。跟住落嚟係我今日最期待嘅一樣，嚟自 Costco 嘅三文魚當飯。聽聞係啱啱出冇耐嘅啫，咁呢，佢嘅價錢呢就係13磅9毫9，咁呢，佢就係有5包咁樣，免得有啲觀眾飛住嚟睇啊！呢個 Costco 嘅三文魚檔呢，係得面頭嗰啲三文魚㗎咋，下面嗰啲醋飯啊、壽司豉油都係我太太啱啱整出嚟嘅，試試原味先。Hello， 好，繼續試試個原味先。唔講住，跟住再試一試呢個後製版嘅。1、2、3，7.5，一個6分，一個7.5。咁喺英國下，你要揾到啲餐廳食呢啲魚生嘅當飯呢，都唔多。如果你真係要自己買嘅呢，買嘅地方又係唔多，數埋呢，可能都係得1、2間嘅啫。如果唔係呢，你就要上網買㗎。你買一條三文魚，你可能都要12、13磅，而切出嚟啊，你唔好睇佢大條，切出嚟我哋2個咁樣整2碗當飯呢，可能一人呢都係5至6片嘅啫。所以呢，佢13磅9毫9有5碗，除翻呢就真係1碗2個幾。但係當然啦，啲飯你要自己整啦。你想平價版食到魚生飯嗰種 feel 嘅呢，你可以一試。但係呢，如果你啱啱移民過嚟呢，你唔好試。你移民咗2、3年之後呢，你買呢，你先可以有嗰種滿足感。佢啲三文魚食落嚟都新鮮嘅，都好 feel 嘅，但係佢就係溝咗少少一啲特別嘅調味，去搞到你有少少偏差嘅啫，但係唔重嘅。對我嚟講啊，我要求唔高。如果問2年你食呢，你都係會有憤怒嘅。你要夠4、5年到啦，你要夠飢餓啊！你對於三文魚充滿住飢餓渴望，你先至有機會想試下呢個平價版。我想講佢三文魚呢係偏鞋身嘅，然後呢，佢有啲莫名嘅蔥喺度啦，係好恐怖咯呢件事。我個人嚟講呢，我覺得即係三文魚呢啲呢，有風險性嘅嘢，我都係會建議買新鮮嘅，所以我就唔會揀佢，亦都唔會再食佢咯。我食下呢，一路聽你講呢，我覺得自己俾7.5冇錯，我覺得幾滿足㗎，食落去幾好 feel 嘅真係。咁呢，今日呢5樣嘢試食呢，我就非常之中意啦，因為呢又有海鮮啦，又有刺身啦，而且啊冇嗰啲咩朱古力、薯片、雪糕嗰啲啊，唔等使嗰啲嘢。今日我好唔滿足，因為今日好15樣嘢入邊有3樣都係海鮮。其實我哋2個就係純粹自己中意食嗰啲嘢，同一個中意食零食，一個中意食海鮮咁樣。即係海鮮就俾高分，零食就俾高分咁樣。咁最後都係嗰句，口味呢啲嘢呢，好個人嘅啫。睇完我哋呢，再睇埋留言，買唔買呢，就自己決定啦。咁今條片就嚟到呢度，大家加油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